好啦，大家朋友，歡迎嚟到恐怖一粒鐘嘅晚上啊！經過咧，琴晚香港嗰個暴風啊，即係暴風程度嘅山竹嘅洗禮之後咧，今日咧每一個人咧嘅 Facebook 咧，同埋大家關注嘅事咧，都係同琴晚嘅風暴咧係好有直接嘅關係啊！係啊，我都好想好關注，但係我屋企個電視冇咗幾個台啊！好慘啊！我想睇下幾時落波都唔知，我係咁睇手機嘅天文台咯。最後尾你都瞓覺啦，照計。係啊，我係打咗成晚通宵麻雀翻屋企，跟住之後咧，跟住叫我大佬係咩？係我同錢錢去打啊！嚇！我同錢錢去打。哇！我好嬲啊！我輸咗1600蚊啊！唔好提咩啊？我輸咗1600蚊啊！唔好提。你叫我有送張啊？係嘛？送俾我啊？廣東牌定還是咩啊？跑馬仔咯。跑馬仔啊，都唔緊要啦。好耐冇打過，跟住之後咧打到朝頭早啦，咁即係嗰陣時已經係8號，好似未8號，跟住差唔多朝頭早，跟住之後8號、9號咪10號連續差唔多咁樣嘅，跟住之後我就聽，即係翻到屋企喺張床度聽到出邊乒乒乓乓，我就諗死啦！我嘅電單車健唔健在咧？我完全 feel 到咧，我嘅電單車會飛咗去隔離街啊！你明唔明嗰種感覺？你聽到出邊嗰啲聲咧？冇錯冇錯，琴晚真係勁。係啊，或者一個招牌擲落嚟咧，佢會1分為2咁斷開兩邊咧。即係我不停喺度想像啦。跟住夜晚唔係即係跟住我朝頭早啊嘛。跟住我諗我7點零鐘打完牌，之後去到10點零鐘我都瞓唔着。跟住我好啦，夾硬瞓啦，瞓着咗之後咧4點零鐘突然間炸醒，我發惡夢啊！我夢見咧我自己一架電單車咧唔見咗喺條街度，跟住之後咧見到一個好深嘅水凼，有個影喺度啦。我原來我架電單車喺嗰度。跟住我喺度嗌咧路上面嗰啲行人咧，你可唔可以幫我拉翻個電單車上嚟？佢話拉翻上都冇用啊，廢鐵一嚿。我至少做條屍啊咁。咁點啊？咁卒之冇事啦，我見到係咪？係啊，冇啊，跟住咪即刻發完呢個夢咪喊醒咗，即刻衝咗落街咯。其實係咁嘅，我覺得下次咧，你揾啲停車場擺2日都係幾百蚊嘅啫。其實係啊，我冇啊，完全忘記咗打櫃打牌，跟住忘記咗。你擺落去樓下觀塘啊、觀塘廣場嗰啲啊，你擺幾日都係幾百蚊嘅啫，即係300蚊度嘅啫。咁你可以免卻咗受風暴嘅影響啊嘛。點解人哋覺得我哋係錄影啊？錄影唔係錄影啊，大佬 live 嚟嘅。讀到你啲留言嘅喎，唔好玩嘢喎。冇聲人話。我唔知冇聲，冇聲乘2定點啊？係咪真係冇聲？冇聲咁點啊？由頭嚟過定點啊？有聲。有聲係嘛？嚇！頭先點解會冇聲嘅？冇聲喎。唔係個個都話冇聲喎。係咯。你聽唔到我講嘢㗎？聽到，我右邊部機開緊 live 收費都睇住有聲。咦？咁佢哋話點解我冇聲嘅？係咪打風有關係咧？咩事？係咪會唔會係你哋個電話定電腦冇聲？我覺得咁嘅。係。今日咧好多人咧就喺度講緊話返工啊嘅問題啦，即係好慘啊！成千人喺度排隊啊！我會嘥少少時間講一講呢個風暴嘅。不過我想提一提一樣嘢咧，就冇乜人提過喺個 Facebook 上邊。其實我覺得咧。今次咧，我覺得雖然打風啦，但係我覺得咧係好彩嘅。即係點解好彩咧？因為我一路 keep 住留意個風啊嘛。其實咧個風咧，首先佢偏離咗，即係佢比原先咧係偏離咗。其實我哋離開咗最強烈嘅風暴圈嘅嗰一帶嘅，我覺得嗰個距離都好近，好近。但係我哋離開咗最強烈嗰一帶嘅，即係都係勁。同埋咧，我係未見過咧。咁勁嘅風到咁大個人，即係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有一次10號風球咧係有之外，有咁勁之外咧，我係未見過咁勁嘅風。咁然後我不斷開住嗰啲 Apps 咧監測住嗰啲陣風咧，我見到最勁嗰陣時候咧係130幾咧，我就覺得哇撲街你次，基本好多嘢咧係頂唔順嘅。咁而且咧確實到朝頭早嘅時候發現咗咧有冧外牆啦，樹就冧晒啦，咁跟住爆玻璃啦。好多嘢都有問題啦，咁但係大家都好彩啦，就即係傷亡人數係好叫做好 OK 啦，即係唔係話好傷亡慘重啦，即係梗會有人受傷啦，但係叫做托賴就係好似。大家都安全嘅，即係各位人咁樣。你有冇睇我 Facebook 嗰條片啊？我行過嗰個花園街街市啦，佢咪有一個好大嘅鐵嗰啲閘咧，咪捲閘嗰啲落嚟咧。佢係成個吹向入邊，跟住棘住咗個扶手電梯。佢成個即係本身係棘住咗側邊嗰2條罅噶嘛，咁樣你拉落嚟嘅時候，佢成塊飛咗入去裏邊咯，好危險啊！而且咧，我留意到咧，依家啲咁嘅風咧，去到呢個風速咧。
去到即係陣風去到130幾、150幾，破咗紀錄係160幾嘅時候咧，基本上我懷疑咧香港咧嘅建築物咧好多嘅地方咧係頂唔順更高少少嘅風嘅，即係如果佢今次吹得正嘅話咧，一定冚家拉替。你諗下，佢未吹得正。佢比佢原先嘅風力係減少咗有幾十個風速。係啊，我有留意佢嚟緊嘅時候，本身唔知幾多，跟住慢慢減弱噶嘛。我見到層樓，我覺得恐怖。其實你諗下，嗰個有幾多人，個個都喺屋企避難，係好恐怖。所以我咪話應該要再諗一諗，究竟其實呢樣嘢，喂會唔會屌你咩？有啲窗門啊，有啲咩嗰啲壞咗啊，你就要整翻啊！即係唔好慳呢啲錢。同埋我今日見有條友咧。即係我咁講好似好撚衰咁，但係都我真係內心感受係咁。佢咧某一個人就訪問佢，佢就住喺咧上邊最高層嗰啲豪宅嗰啲上邊。佢拉住隻窗，跟住之後喺度自拍。咁我睇佢嗰啲窗，我心諗哇！呢啲窗睇你都翻咗好耐冇換過啦，係咪先？咁香港人就係大安主義啊嘛，覺得應該冇事嘅，依家就係話俾你聽，呢個世界有啲嘢唔係應該冇事，即係你住喺咁高嘅地方、咁多玻璃嘅地方，你真係要重新規劃啊！究竟打風嘅時候，你頂唔頂得順呢？嗱，你冇事，梗係嘻嘻哈哈頂窿，即係人嘅嘢冇咗財物就算啦，咁樣揾過啫。如果塊玻璃飛埋嚟插撚死咗你，咁點呢？係啊，或者屋企人咧，佢又有小朋友有工人噶嘛，好似話係嘛？即係你應該要諗清諗楚，究竟你屋企或者我哋附近嘅地方頂唔頂得順啲風咧？如果唔得嘅時候，就可以諗辦法加強啦。即係同埋偷工減料啲嘢起樓嘅嘢，即係越嚟越離譜嘅時候，就真係諗下會唔會有啲嘢起樓？好似嗰啲杏花村嗰啲屌乜跌價啦，肯定講真，係咪先？係啊，我仲有嗰個咩商業大廈，喂，嗰個成半層樓唔係半棟啊，都啲玻璃爛晒嘅，點解可以？佢係食正風定係乜嘢咧？點解可以爛得咁離譜嘅嗰啲玻璃？你咪諗一樣嘢咯，就係喂，好誇張喎！其實我不嬲反對玻璃外牆㗎。首先要整到啲環境裏邊好多光嘅折射，引到啲雀仔撞落去又會死啊！你依家咪話俾你聽，你整落嚟係玻璃外牆，然後你整出嚟嘅嘢係真係承受唔到勁風咯。可能我唔知你點計啦。依家就係啲風因為經過呢個環境污染啊，就引起你越嚟越勁啊嘛。你只會越嚟越勁嘅啲風，你唔會無端端倒翻轉頭啲風冇咁勁噶。咁你真係要諗一諗咯。呢啲玻璃窗講真，你整出嚟嗰個啊，你話計個數啊，係咪先？點會有計個數啫？你擺明就係爛，即係事實證明俾你睇，仲係新嘅，有啲仲係新大廈嚟嘅，唔係舊大。有啲人問我哋發信俾我哋啊，短信，你哋有冇事啊？屋企有冇爛窗啊？有冇成？跟住我幫你答埋，我哋有咩本事爛窗啊？我哋嗰啲窗，屌你咪雞碎咁撚細隻，我哋啲窗去爆，我哋雞碎咁細隻。你估我哋落地玻璃望海嗰啲咩冚家牆？我對面嗰啲就係樓嚟啦，啱唔啱啊？我屋企最穩就我全屋得一隻窗嘅啫，爆。咪咯，有冇玻璃都唔知啊，大佬。係咪先？屋企冇窗喎，唔好意思喎，大佬，你啱唔啱啊？咁同埋好似你話今日咧，喂，睇下圖片講啊。今日我見到一幅圖咧，就世紀之圖嚟啊，有幾張，我揀咗幾張，我今日係覺得世紀圖。其實咧，我講啲職員好慘嚇，啲職員好慘。其實我打份工啫，鬧佢做乜嘢？其實我真係我同你講呢樣嘢就冇乜說服力嘅，因為我哋都冇翻個工好耐都。係啊，唔係，但係我欣賞即係暴風雨期間一直工作嘅消防員啊、警察啊或者唔知乜嘢，同埋你落街你仲有食麥當勞嗰啲人開緊工嘅大佬，係你即係我覺得要多謝佢哋。同埋一樣嘢啊，你講真，你琴晚打風，打到去下晝即係最勁嘅時候係12點嗰陣時候啦，跟住到夜晚都刮緊風啦。好啦。6點鐘落波，跟住就翻工。喂，即係會唔會睇輕咗呢個暴風對市區或者對所有交通造成嘅一個影響咧？咁樣咁，但係有啲即係我留意到網上面有兩派人啦，一派人就喺度講就係話，咁政府佢冇冇一個條例係叫人唔好翻工啊嘛，自由市場，你哋自己中意翻咪翻，唔翻咪唔翻啦咁樣啦。咁另外一班就話，喂，咁你冇講話唔使翻工。老細可能扣錢啊，或者各樣嘢就要翻工噶啦。其實我覺得呢個世界呢，就真係有啲嘢要名正言順嘅。即係如果你冇人講一講話，喂，唔鼓勵、唔建議大家今日翻工，即係或者停一日清潔晒所有嘢，等個即係社會啊、市面上啊。講真，你諗下一樣嘢，你咁撚多人翻工，你阻攔住個地鐵，阻攔住個火車，
佢都係會做慢咗嘢㗎。唔係，我諗係咪先應該佢有擔心緊，你有唔同嘅行業啊嘛，你唔可以一概而論晒所有行業啊嘛。係。咁但係即係可能有啲嘢真係影響到香港經濟嘅咧，你明唔明啊？咁所以佢又唔可以話哇全部即係你小朋友翻學嘅就冇乜所謂，你唔會影響到香港經濟噶嘛。咁但係佢咁樣講一句，如果香港個市有啲咩事，佢係咪咩先？你講真我又覺得難嘅喎。我見到啲人咁一翻工就係翻，就即係你唔好話我粗俗，屌你翻條撚咩？算撚數啦，係咪先？即係仲點翻啫咁樣？唔係，我覺得其實每一個老闆亦都有責任嘅，即係你明知件事係咁樣樣啦，你都等咗員工可能半日都翻唔到嚟，你叫佢翻屋企瞓啦，快啲，係咪先？你又叫佢排隊，仲要叫佢喺度同埋其實可以選擇自己唔翻嘅。如果翻到咁嘅，我識啲人都係咁㗎。佢朝頭早等車，佢冇車咁點翻啊？佢中意等咗成個鐘，佢翻屋企咯，翻返轉頭同老闆講，老闆話咁得啦，冇辦法啦咁樣各樣嘢咯嚇。但好似話進退兩難喎，啲人話已經去到嗰個位置係翻屋企又唔係，去向前諗住翻工又唔係喎，已經夾喺中間，好慘喎真係。其實依家咧講真啦，我都有串屋企人㗎。係我屋企人咧今日咧就搭火車又成啊，就話去邊啊見客咁樣。跟住佢又去唔到啦，即係翻返轉頭啦。跟住我話喂，做人用下智慧啊！你一早起身打開 Facebook， 依家最好噶啦。Facebook 有咩嘢快過報紙嘅，全部人留言。你見到嗰啲火車站咁，你仲翻條春咩？喺度瞓覺啦，啱唔啱啊？你唔好阻住個地球轉啦。但我又有我自己概念，我真係覺得喂，至少我試過去排個隊，我排唔到，我翻唔到工啊。定係我寧願喺屋企話，我扮咗排咗隊㗎啦，我真係翻唔到啊！即係好似新聞講咩我講咩嗰啲嘛。咁睇下你係做咩工作咯，即係好似我以前嗱，講真，我以前做機場嘅，最後一份長工都講緊英治年代㗎啦。咁佢真係安排咗啲嘢你做，你唔做真係大鑊嘅。即係你譬如可能有5班機要接機，要開門嘅機門嘅，你真係唔走去翻工，冇人開門，機一企咗喺度，咁你冇辦法，你死都要死要翻工嘅。咁但係我覺得有啲工種係真係可以即係唔係話特登想放假，你冇車搭啊嘛，大佬啊！跟住我今日見到張圖咧，哇！呢張真係世紀，我覺得本年度呢張相有機會入圍咧。有個全世界有本書嘅，一年出一次嘅，叫做 The Other Hundreds。嚇，就係佢每一個地方揀一張相片，係代表嗰個地方就入選全球100張相片嘅。我覺得呢張相唔入就冇天理啊！哇！呢張真係近。我見到有另外一個版本，中間嗰個空姐嚟嘅喎，佢仲拖住個篋，佢着住空姐衫喎。哦，嗰個肥姐啊，好似係唔係嗰個唔係呢度嚟㗎。喂，佢就正咗，有晒綠燈，有晒森林，佢上邊見到少少建築物啊定咩俾你？呢張相咧真係正到嘔。呢條友咧，我懷疑係stage 影嘅，即係特登行埋去影嘅。我諗冇理由咁戇居，呢條友似 IT 友啦，着件衫。即嗱，你話我話係呢條友一定俾人刮到係邊個嚟嘅？最後尾你信唔信啊？咁啊係，一定刮到。咁啊喂，你見到咁樣，你唔係仲諗住爬過去翻工啊嘛？應該唔小心跌2碌，砸到你仆街腳都斷啦。啲人話似電影 poster 喎。啱先，即係你。同埋咧，你留意下，今日翻工咧，仲要翻工嗰啲咧，好多都係好基層嘅員工嚟嘅。你仲有一樣嘢要撲街講一講嘅，就係咩咁撲街？第一，我覺得最撲街嘅咧，今朝小巴佬收費貴咗。的士都係啦。嗱，的士琴晚爆風球，佢有機會你可以唔坐嘅，冇人叫出街係咪先？係啊。但係你落咗風球之後，你嗰啲 van 仔，哇！你收人球幾兩球，大佬出去灣仔咁樣2嚿水，喂，翻嚟之前嗰張先再講喎。咁你冇理由咁樣呃人錢噶嘛？係咪先？同埋啊，有班仆街啊，真係揸架 van 仔出嚟啊嘛，學校唔知嗰啲咩校巴啊嘛嚟接啊嘛，100-200蚊個頭啊嘛。因為爛咗嘛，泊車嗰啲，你咁樣講真，如果我寧願俾人炒，我唔俾你啊！200蚊，真係講真一句啊，係咪先？你點俾啊？200蚊，喂唔鋸啊嘛，俾得。其實200蚊啊冇所謂嘅，你翻到工，但係我唔鋸啊嘛，俾200蚊係咪先？但我覺得可能你翻工同埋嗰件事已經唔係成正比咧，可能你真係翻工，即係你 absent 咗件事係跌更多嘅嚇。咁佢咪覺得200蚊好抵咯？我一定要翻工咁樣。唉，我然後睇到成個 Facebook 咧。最留言留得最好嗰條友咧，係其中一個網友嚟嘅。佢就係話：如果你今日翻工遲到，
而老細債你型，佢話你應該加倍努力揾個第二份工。佢話你唔好指意呢啲冚家產老細會帶到俾你一個更好嘅未來，係冇可能。我覺得呢個就真係精警啊咁樣。但我想知道佢老細即係本身佢哋做咩行業咯？係咪真係咁撲街咯？哇！係咪啊？我覺得呢個世界有好老細，有撲街老細。法例點解逼人哋爆風球唔準翻工咧？即係點解有條法例保護咧？係因為預咗啲撲街老細逼你翻工啊嘛，所以先有條法例啊嘛，啱唔啱先？啱喎。即係呢個世界要名正言順噶嘛，好話唔好聽。嗱，你而家翻唔到工，有勤工獎2000蚊，咁點計先？你公司會俾翻我先？而家好多勤工獎，即係可能嗰啲真係成個月人哋就係等嗰2000蚊開飯，爭嗰2000蚊。我真係等嗰2000蚊，我嚟平時食飯嘅喎。咁點先？你即係你而家一定要我翻工？3個風球都要翻工，定還是唔俾翻公司？你話喂，如果阿林太啊，林太講聲話嗱，即係佢哋係冇公關嘅，講真，有公關俾我會講得明。嗱，真係強烈建議僱主就唔好叫啲僱員翻工啦，今日亦都唔好扣錢啦，各樣嘢嚇，即係勞工法例嗰啲，雖然有時未必可以即係規管到，但係憑良心做人咁樣，你義正言辭講呢啲啦，仆街！你叫咗啲政府人唔好翻工先啦，非緊急嗰啲服務嗰啲係咪先？好似係啊，唔知咩啲有啲晏晝先通知話可以唔使翻啊嘛，黐線嘅！你朝頭早啲人都排到咁啦，晏晝先通知。嗰啲人知撚搭地鐵搭火車逼得咁緊要咩？佢哋根本唔會搭噶嘛，佢哋唔知噶嘛，係咪啊？即係所以咪亂噏24咯，同埋一班仆街咧。即係自動我一定要譴責呢啲冚家產，成日喺架船度留低啲狗喺架船度，唔接佢哋走。咩喺架？我同你好多啊，所以我好啦憎，即係我好啦憎某部分嘅水佬㗎。佢哋咧啲船咧就泊喺嗰啲避風塘度㗎嘛，成日驚人上去偷嘢，就將啲狗就養喺嗰度，有病唔理啊，定時俾啲少少飯佢食啊，打風唔拎隻狗走，然後咧啲狗咧。幾條片㗎，影到啲狗喺架船度，一個人留守喺隻船度受個風球。喂，冇咁撚賤格啊！仆街！好多船沉咗喎，我想講今次西貢重災區啦，冚家拉蒂一直頭啲船。係啊，一係就吹埋岸，一係就唔知咩。即係冇可能。同埋啊，仲有一班冚家產啊！打風嘅時候啊，將啲狗擺晒喺天台啊！嗰啲係好衰。喂，你養佢㗎，仆街！你有乜理由將隻狗抌咗喺天台，由得佢風吹雨打啊，大佬！你攞棵植物啊擺喺度啊，嗰啲咁嘅樹木啊，你都驚佢俾嘢吹走啊，都揾嘢拎翻落去樓下啦！啲狗幾撚慘啊，喺度吹啊！跟住我見啲網友係咁喺度揾翻嗰個主人，叫佢放翻佢入去啊！有啲喂，點隻狗唔入得屋？咁你養佢嚟托撚咩？佢真係咁講啊！隻狗唔入得屋啊！如果隻狗入得屋，佢就唔會放喺天台度暴雨喺度，暴風喺度吹啦。啲狗喺度成班喺度，隻大狗喺度擋住啲細狗啊！呢啲冚家產，正撲街嚟呢啲。講真，呢啲第日發撚咗達啊！屌你有咩組織個咁嘅蝙蝠俠啊！屌你咩夜晚走去一巴巴升柒佢啦喺鋪床度。喂，屌你有咩撲街啊你！就潛入你屋企升柒你老母閪啦！如果發咗一達啊，如果發一達有啲咁嘅事發生啊，屌你冇拉鳩我撲街，肯定係我做啊！我未見過阿張咁粗底鬧我真係好撚憎呢啲撲街㗎，即係人渣嚟㗎呢啲，呢啲真係撲街，即係人渣啊不得了！你試下調翻轉頭啊，隻狗喺裏邊啦，韞你喺出邊啦，綁你喺出邊啦！屌，我同你講，你去到咁撚發達嘅地方，咁撚有錢嘅地方，啲人對啲動物係冇乜提高過愛護嘅意識嘅。你唔好以為動物啫嘛，狗啫嘛，貓啫嘛，乜撚都嘛，你點樣對待呢個生命，等於你點樣對待呢個社會。都係嘅真係。喂，你又唔見泰國係咁？泰國你知唔知打風落雨，嗰啲狗冚唪唥喺 set 翻度瞓覺涼冷氣㗎。係啊，真係㗎，我影過好多張㗎啦。同埋啲鋪頭咧，啲貓狗咧走去啲鋪頭度咧，啲餐廳咧，就算靚嗰啲餐廳都好咧，坐喺度啲貓狗喺門口咧，佢哋攞嘢食咧，佢哋唔會趕佢走㗎。哦，係真係咁。呢啲嘢。你點對待啲動物，等於你喺個社會度點樣尊重生命。係你放喺天台度，冚家產第日發撚一笪，唔撚潛入你屋企一巴巴升柒你啊！即係巴巴升，逼你食狗毛啊！仆街！有逼你喂飲可樂啊！冚家產倒啲狗毛已經好好啦，叫佢食狗屎啊！咩啊？叫佢食狗屎佢易屙翻出嚟啊嘛！狗毛難搞啊嘛！啲仆街。高嗰啲啊嘛嚇！
你香港真係唔，你唔好以為香港好文明啊！香港真係唔係好文明嘅，就話俾你聽，真係好簡單一樣嘢啫嘛！你睇下今日唔翻工，即係唔翻工嘅時候啊，你睇下公司點對待你，你咪知道呢個社會係點咯。如果個老細今日鬧鳩你啊，俾心機啲揾嗰份工就走啦，然後辭工嘅時候佢留你，你同我老細講。10號風球，翻唔到工冇車搭，都要俾你屌啊！咁我點可以留喺度做啊？冚家產！你咁樣同佢講啊嘛，揾到份工嘅時候啊，有咩 reference letter 唔要啦！我同新公司講，我以前個老細撲街10號工，我俾我翻工啊！佢話唔使 reference letter 啊，撲街！佢話我走得好英明嘅喎。咩啊？所以我請你喎。係啊，所以我呢啲撲街，即係我同你呢啲撲街翻唔到工㗎。翻唔到啊！你會唔會咁樣翻工逼車啊？我唔會咯，一定嚇！即係如果我見到咁嘅情況，我係比較會聰明啲嘅人，即係我可能會出門口望下咩情況嘅。但係即係如果一早已經見到係個新聞啊，或者 Facebook 已經係咁樣寫嘅話，我已經係好聰明地可能叫埋下邊啲人一齊唔使翻。我一定係管理階層嚟㗎，我話俾你聽。真係，一定唔會做僆仔。我哋做管理階層，間公司蝕錢啊！仆街，人人翻工邊一個做嘢啊？唔係啊，講緊呢啲咁嘅風頭火，即係咁樣。條街咁樣點樣翻啊？琴日我仲好笑啊，不過費事講啦，可能得罪人，可能嗰個付費網友嚟嘅，笑住講啦。佢話咧，唔知爆風球嘅時候咧，佢就發個 post，我想知道香港喺九龍邊度有茶飲啊咁樣，我心諗我真係同佢講，我真係同佢講，或者你幫我執劑，我沖俾你啦，普寧壽美啊，仆街！我真係知啊，你知唔知我有個 friend 同我講，佢話我喺唔知咩7定唔知係 supermarket 買晒啲點心，其實屋企飲茶咯，真係啊，喺屋企飲茶啊，有人答我啊。唔係，即係我覺得呢啲咧係翻唔翻工咧係雙方同老細溝通嘅，你可以唔翻嘅。其實如果你真係覺得頂唔順嘅，你咪請日食，你豪俾個冚家產咯。如果佢要扣你價嘅，你咪講，喂，唔緊要啊，我病啦，你話唔好意思啊，琴日吹到咧好辛苦啊，成個頭咧罰聲，罰到今朝都罰聲，連屎忽都罰埋，老細翻唔到工啊咁樣。咁你扣我一日病假得唔得啊？咪得咯。如果佢真係咁要逼你翻工，係咪先？係啊。用到呢一招啱啊嘛。如果佢扣你勤工獎嘅，咁咪同我去我一句咯。發一達嘅時候，等佢瞓覺嘅時候，巴聲柒佢咯，係咪先？逼佢飲九毛奶茶咯。我覺得一定情有可原㗎，冇老闆係咁衰㗎係嘛？即係有嘅話，你可以真係登佢個樣出嚟。你話我覺得有。登佢個樣出嚟，我哋一齊公審佢。我覺得有啊，有老闆真係咁衰㗎，真係。喂，好簡單一句講咯，即係如果我係老闆嗰啲仆街，喂，咁冇人翻工，咁嗰日租點啊？你同我業主講，俾埋嗰日租我咯。咁你喂法例講咗話3號風球可以翻工噶嘛？唔係我逼你翻噶嘛？法例講咗話3號風球翻得工，咁啲人咪3號風球啊？即係好似啊！你啲語氣勁似，係咪先？你而家咪3號風球啊？咁我都翻到啦，點解你翻唔到啊？你住邊度啊？你住沙田啊？你收皮啦！我住天水圍，我都翻到啦，早幾個鐘咪得咯。咁上晝翻唔到，下晝翻唔翻到啊？你7點鐘話俾我聽翻唔到工，2點鐘你行到翻到啦。過海點過啊？咁咩啊？行過去咯咁啊？游水過嚟咁啊？喂，過海點過？問運輸署長啊，問我托咩？係咪先？又真係俾你講。你唔好話翻唔到工啊！我一俾300蚊你搭的士啊，你又翻到啊！我俾3000蚊一日你翻到啊！你3000蚊定4000蚊你翻到啊？4000蚊你咪又翻到，唔好講藉口啦！好慘，好慘啊！即係我做上司咁撚樣，聽日俾人斬死，真係斬死，一刀剁死個仆街嚇！剁死個仆街！嗱，講完今日同你出翻單軟物氣啦，係俾咗幾日蚊嚟飲茶，買包維他奶啊，啱唔啱啊？我今日講風暴嘅鬼故，係關於風暴裏邊有關嘅一啲鬼故。咁咧其實世界各地嘅定係香港㗎？香港同其他地方都有。咁我睇下講到咩啊？屌！聽你將部收音機趁依家打風拎出街淋一淋雨，趁地淋啦，仲聽咩收音機啊？算吧啦，收音機又講得咁好聽，真係嘥嬌氣啦，啱唔啱啊？唔好意思，你以前做收音機嘅，係啊，我已經脫離咗啦，所以我你繼續講啦，冇所謂，唔好意思啊。嗱，我講一單風暴裏邊咧幾慘嘅，有單嘢係個網友叫我講嘅，咁我就揾咗少少資料，佢講啲鬼故俾我聽嘅。
喺我見到網上邊咧爭論咗，其中有一次颱風咧係好多年前嘅，就造成好多傷亡嘅。有啲人就話83年，有啲人76年。咁因為咧，原來咧你有冇聽過叫做颱風愛倫啊？好似有啊。颱風愛倫咧曾經有2、3次咧就嚟香港咧就係肆虐過嘅，令到咧好多人咧係喺嗰次風暴裏邊咧就喪失佢嘅生命嘅。咁其中有一次咧係1976年咧有一個愛倫嘅風暴咧，佢就喺8月25號嗰度咧，之前嗰1、2日啦咁樣就同埋之後嗰啲日子咧就肆虐咗香港嘅。點解？因為佢風走咗之後咧，佢帶嚟咗好勁嘅一個雨雲啊，就落好多大雨啊，搞到全香港咧好多地方咧就山泥傾瀉啊，特別咧。就引起喺觀塘咧秀茂坪第9座後邊有個斜坡嘅，就係見到呢度啦。突然之間咧喺朝頭早10點10分嘅時候咧，咁就成個斜坡裏邊嘅泥咧就湧咗落喺下邊啊！咁你見到廉租屋㗎啦，即係下邊嗰啲好多都係士多啊、鋪頭啊、糧油鋪嚟㗎嘛。咁你諗下咁樣擁落嚟嘅時候，佢一次過衝爛埋啲牆啊，然後將嗰啲泥全部入晒去個士多入邊㗎嘛，四方方咁樣。所以咧喺佢淹沒咗好多層喎，好緊要嗰陣時。咁咧佢呢件事咧喺76年發生咧，就引起咗咧。後尾咧就政府成立咗一個叫做土力工程處啊，就專係咧管制咧危險斜坡啦，同埋做啲護土牆啊，修葺嘅時候咧就要有一個部門咧專係做呢樣嘢嘅。咁但係呢次嘅事件咧就引起咧當其時咧呢座大廈啦，佢就係喺第9座嘅，咁佢就係全部咧下邊嗰啲家庭咧就活埋晒嘅，咁死咗都好慘嘅，死咗好多人嘅，即係大大細細一家咧。total 呢件事裏邊咧有18個人死咗，咁有20幾個人咧就係受傷嘅。咁特別咧有一家死得都幾慘嘅，佢就係做啲糧油鋪嘅。成家就係死晒嘅。咁個網友嗰陣時咧，佢細個嘅時候咧就話住喺呢度嘅。咁佢咧就講咗有啲即係奇怪嘅傳聞俾我聽啦。關於呢度啦，同埋附近嘅有啲山坡都有講到嘅。咁自從咧呢個事件咧發生咗之後啦，咁你都知以前嗰啲社區啦，比較中意就係籌錢一齊就打齋啊，就會做好多法事啊，去超度咗死咗呢啲朋友啦咁樣。咁佢哋當其時咧都有做呢個動作嘅，就係有超度啊，有做好多嘢嘅。咁不過咧你知有呢啲嘢發生咧，咁會都會好多相關嘅傳聞咧就會走出嚟咧，就之後會發生咗好多唔同嘅消息出嚟嘅。咁佢哋咧就係講，佢哋咧當其時咧就政府又有俾錢每一間每一戶嘅，亦都咧有人事後咧就係做一啲超度啊、打齋啊嘅一個工作㗎。咁最後尾後邊嗰埲牆即係嗰個山泥嗰度剷走晒之後啦，亦都整翻好，修葺完好多年之後啦，有啲人咧就仲會見到咧喺個後山嗰度咧就放咗有啲神主牌啊，同埋有啲無主孤魂嘅牌喺度嘅。咁佢哋啲人經過上去就見到嘅，咁然後就開始傳出有啲怪聲嘅。嗰啲怪聲咧就係話，當有啲時候咧夜晚啊，即係或者過時過節啊，或者特別係行雷閃電嘅時候咧，就有人聽到喺後山個山坡度嘅時候咧，就會有人咧喺度叫啊、講嘢啊，好多好嘈嘅聲嘅，哇，仲有啲泥石聲嘅。咁啲人就即刻伸個頭落去睇啦，因為個窗好大噶嘛。其實個山坡仲有冇樹啊？嗰樣嘢，應該護土牆就冇晒噶咯，我應該好整齊咁樣噶咯，係嘛？應該變咗冇嗰啲㗎啦，係啦，即係冇可能匿到人咁樣嘅狀況下，你會見到喺度，你會見到我揾咗啲圖片俾大家睇嘅。咁你左手上角咧就係啲鏟泥車鏟翻啲泥啦，咁而右下角嗰張你見到咧事發之前呢嗰個地方喺邊度衝落嚟啲泥啦，咁後尾咧佢哋聽到半夜啊或者有啲特別時節嘅時候啦，就會有啲人喺度叫啊講嘢嘅聲啦，咁大家都唔俾啲細路仔啊同埋嗰啲人就去呢個地方玩嘅，因為大家都知道下邊嗰一紮人咧就全部都好不幸地咧就係身亡咗嘅。咁而且咧到後尾咧有啲人咧佢係調遷咗咧，咁搬咗第二啲人入嚟嘅時候咧，咁佢係有一間士多，佢話如果喺度住開嘅朋友咧，以前喺呢一區啦，咁雖然已經拆咗，都會知道呢度咧個士多咧有單怪嘢嘅，就係個士多咧租咗冇幾耐之後咧，因為士多之前唔係開士多嘅，係開啲唔知米鋪啊定咩嘅。佢話個士多轉咗之後咧，個士多朝頭早一翻工咧，就會好多嘢咧俾人掃晒落地嘅，即係可能啲賣啲珍珠薯片啊乜味啊抌晒落地嘅餅乾啊咁樣。咁開頭個老細就以為係啲老鼠啊
就會拱啲嘢咬啲嘢啦。咁但係你老鼠你食嘢都會咬爛個膠袋而食佢入邊啲嘢噶嘛。佢係冇爛到嘅。咁有個老細開始後尾咧就聽到個鋪入邊咧有好似一家大細喺度講嘢啊、傾偈啊咁樣，咁就咧。叫咗啲師傅咧，啲做法事嗰啲咧，就直頭喺個鋪出邊咧就做過大龍鳳噶。佢話做好多嘢噶，做過個老細。咁佢話附近街坊嘅人咧，亦都知道嘅。咁而且仲有啲傳聞咧，就係話嗰啲細路仔咧走咗喺後邊呢度啦，踢波啊或者玩嘅時候咧，有啲細路咧明明一個人踢波，就好似有幾個人同佢玩緊咁嘅。後尾啲媽咪知道咗咧，就唔準啲小朋友喺附近玩。咁最恐怖嗰個傳聞咧，就係話當呢一區咧就嚟拆嘅時候咧，咁啲工人咧就封晒，即係板封晒成，就唔俾啲人入去個大廈，亦都遷走晒所有嘅租戶噶嘛。嗰啲租戶遷走晒 suppose 啲人就入唔到去嘅啦。咁但係拆晒未拆嘅時候，都有啲人喺附近經過噶嘛。佢話啲人聽到咧入邊咧係有人聲，有人講嘢聲嘅，即係已經搬走晒㗎啦啲人。啲人聽到啲聲之後咧，咁直頭唔止一個聽到嘅，有啲工人咧都覺得會唔會有人靜雞雞走翻入去啊咁樣，要拆翻啲板出嚟睇一睇地下啲單位係咪真係有人住啊？咁發現咗咧係真係冇人住啊！咁然後大家就心諗，喂，肯定係嗰味嘢啦咁樣，就會記得以前發生嗰啲事啦。咁唔知係咪咧？以前喺度即係死爛咗嘅朋友啊，可能唔知道自己突然之間死咗啊咁樣，或者有啲人就離開唔到啊，所以就當你就嚟拆嘅時候，佢哋就走翻出嚟啊咁樣咯。我想問下，當其時山泥傾瀉嘅時候咧，佢係咩時間？係咪啲人瞓覺定？朝頭早10點10分。哦，咁樣可能。但係佢已經傾盆大雨啊，同埋咧最慘咯就係。早幾日咧，早啲人咧就已經同房屋署度講㗎，就係話反映過話啲泥跌落嚟啊，好多泥跌落嚟啊，但係佢話啲人當耳邊風啊，唔理咁樣咯。同埋最慘咧就係有1-2個單位咧，啲人個戶主咧就啱落雨咧，就出咗去後邊嗰度執少少嘢啊，即係可能做少少勞工嘢咁樣咯。點不知一出咗冇幾耐之後，即刻冧咗，已經揾唔翻自己間屋，救唔到入邊嗰啲親人啊。其實嗰單係近代嚟講，香港暴風裏邊死得最多人嘅其中一次嘅風暴嚟嘅，就係愛倫。但係後尾愛倫咧喺83年咧又重新嚟過香港一次，因為佢個風暴個名係根據某一個機制去排噶嘛。係咯，我以為佢唔會再重複嘅喎，但係佢又會同一樣咁樣又翻。佢成日都轉嘅個機制，成日都會轉嘅。好啦，我哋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咧再講一講咧，喺落少少咧秀茂坪下少少嘅斜坡裏邊咧，都有好多鬼聲咧。曾經有人咧因為聽到鬼聲而揾到有啲死屍喺入邊嘅喎。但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講。